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灣區港人之家頻道，我係華仔。今日咧就過到嚟我哋中山城區博愛七路上邊，同大家介紹我哋呢個項目鰲峰天譽。今日咧就冇同大家多睇幾多啦，因為出邊落緊雨嘅。咁落緊雨咧都要同大家介紹我哋呢個項目，因為琴日開發商啱啱加推我哋嘅11棟，即係依家我所在嘅呢一棟啊。樓上就係11棟啦，咁佢特價單位咧加推出嚟都係1萬多少少嚇，即係10001咁樣，你就可以買低啦。88平方、89平方啲特價單位非常之筍嘅，基本上都係講10000幾就可以買到啦。再送埋嗰個家電購物大禮包嘅。咁鰲峰天譽現時呢個項目位置咧就喺我哋博愛七路上邊，大概40幾分鐘嘅時間咧就去到我哋深圳嗰邊啦，即係去到深圳灣嗰邊40幾分鐘時間都係非常快嘅。咁5分鐘時間咧就去到我哋嘅富力城啦，同埋 Coco City 啦，呢啲大型嘅商圈㗎嚇。咁現時我哋呢個開發商嘅交樓標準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全部都係採用嗰個一線品牌去交樓標準嘅。而家10000幾嘅價錢咧可以買到咧係非常之筍嘅。咁依家我哋就上去睇下我哋嘅板房。好啦，依家就上到嚟我哋11棟嘅一個交樓標準。我哋有交樓標準題咧，就睇交樓標準，唔睇洋板房啦。咁我哋2梯4伙啦，呢一戶咧就係我哋120平方嘅一個4房戶型。咁我哋2個電梯出到嚟咧，往呢邊行就係我哋嘅另外3戶，一個113平方嘅3房，同埋呢2個戶型。一個係89平方嘅，呢邊係朝東南。呢邊係88平方3房，係朝西北。咁呢3戶咧，佢哋都係3房啊。咁我最建議揀嘅咧，個113咧，其實都係同樣嘅格局，只不過係多咗個廁所同埋個大廳嘅空間緊啦，同埋房間稍微大少少。假如你唔需要特別多人住嘅唔需要咁大，其實88、89已經夠用㗎啦。除咗呢點之外咧，你哋想睇景觀靚啲嘅，就揀呢一個朝北嘅一戶型。假如你想揀，我要朝向靚嘅，就揀呢一個。呢個係東南位，人哋話千金難買東南位啊嘛，就係咁樣嘅情況。咁我哋就首先睇翻呢個88平方02戶型嘅朝北望山景，景觀係絕對之無敵㗎啦嚇。咁呢個單價咧都係10000幾就可以買低啦，即係你88平方特價單位90幾萬，你就可以買到呢一套單位啦。假如你再想揀翻高少少樓層，都係100萬左右嘅啦，左右你可以買到啦。呢啲景觀嗱，呢邊咧就係對面就係嗰個金色年華啦，都可以望到嗰個 Coco City 嗰個大平層。依家係落緊雨嘅，落雨都要過嚟拍，因為特價單位真係太筍啦，100萬只需15萬首期，你就可以買低呢一套單位啦。仲揀咩其他咩？三鄉神欄係咪咁講？即係你預算有80萬到100萬之間，一定要揀翻我哋中山城區。你都睇到嘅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。呢個背景牆啦，做咗一個護牆板同埋個格柵喺度，同埋嗰個美的嘅風管機咁就係大廳有嘅。包括呢啲氛圍燈啦，呢個氛圍燈都比較容易打掃嘅，佢咪做嗰種嘅隔層。假如做隔層嘅話，即係去藏嗰啲小動物。即係嗰啲烏蠅各種各樣嘅。咁呢個88平方呢個廚房就同嗰個89平方咧有少少區別㗎嚇。呢個廚房就細咗好多嘅，轉頭我哋再睇下嗰邊嘅。咁呢度真係只能擺個比較細少少嘅單門冰箱啦，要麼擺出邊。咁呢度咧，相對於2個人3個人嚟講，廚房咧就夠用嘅。但係我有一點要提一提就係洗可以洗到，但係切有啲難度，只能喺呢度好細嘅地方。又或者你冰箱或者唔擺呢度啦，將呢度整多個灶台喺度，加高佢，跟住切，跟住可以用到嗰個消毒櫃啦。假如你覺得廚房都唔夠用嘅話，你可以喺呢度將呢度封咗佢，將個廚房推出嚟做大少少，咁呢個廚房就足夠用㗎啦。呢個陽台只不過係當作一個晾衫擺洗衣機、熱水器嘅地方嘅。咁呢88平方佢唯一點不足嘅咧就係嗰個廚房嘅問題。再睇翻我哋淋浴區3聯式嘅到呢個位置，我1米8身高，完全冇問題。呢個空間感，淋浴區係冇事嘅，呢啲都冇問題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另外3間房啦，呢個細房嘅話就擺一個1米5嘅床。然之後再3邊落床位，再加衣櫃，
呢個都冇問題。呢邊嘅房呢，細房同埋隔離嘅主人房都可以望到個山景。我覺得呢個11棟嚟講，可以買到呢啲景觀同埋價錢唔係好貴，1萬蚊出頭，即係特價呢就係1萬蚊。假如你高少少呢，就1萬零幾蚊就可以買低呢個戶型啦。呢度都望翻個少少景觀咯，都望少少山景啊。總體嚟講嘅話，呢3間房嘅一個景觀啦，都係唔錯嘅。就睇大家中唔中意嗰個朝北嘅一個戶型啫。啊，主人房都係望翻個山景。呢個主人房嗰度咧，仲有個窗喺度。咁呢度可以設計到就整翻一個梳妝台喺嗰度，對住嗰個窗出去化妝。嗰個採光咧都係比較舒服啲嘅，即係唔需要暗沉沉咯。啊，咁呢度擺翻個1.8米大床啦，然之後前面嗰個做櫃，呢度有做櫃，已經完全足夠用噶啦。咁呢個呢嘅總價就係大概係90萬多啲，你就可以攞低啦。假如你高少少樓層呢，可能要去到90大幾萬或者100萬。咁呢個就係88方戶型嘅。好啦，依家呢就嚟到我哋嗰89平方，啱啱好就係對向嘅。咁有冇睇到我哋嗰個89呢係有個過渡位喺度㗎？有個過渡位，咁就可以整翻兩旁嘅鞋櫃啊，或者整一邊嘅鞋櫃。啊，再睇翻我哋嘅客廳，其實客廳咧，大家空間感都差唔多嘅，呢啲都係家裏標準。咁朝東南向嘅話，佢咁望出嘅景觀咧，就真係望樓噶啦，啊望樓噶啦呢度。除非係呢個方位咯，呢個方位嘅話，呢3-5年唔會喐啫，但係3-5年之後我保證唔到噶啦。啊，望翻個別墅景都望少少，但係總體景觀嚟講都係嗰個朝北嘅88會靚啲，但係佢係朝北，呢度係東南向，千金難買東南位啊嘛。咁呢個廚房咧稍微要大翻啲，同埋個門啊有冇留意到啊？佢嗰個88嗰個咧係個門就得咁大入嚟啫。咁呢一個咧佢就雙向個門，稍微要大啲咯，起身就舒服好多。空間咧就稍微大啲，咁個空調位都係只能擺一個單門冰箱。啊！呢度稍微大咗少少，啊，包括啱先我提到嗰個切菜位啊，嗰度切菜位又好細，咁呢度大咗咁多啦。呢個廚房絕對 OK 冇問題。再睇翻我哋陽台位先，呢個陽台咧都大咗一截出嚟嘅，啊，擺洗衣機啊、晾衣服啊呢啲完全足夠，景觀都唔錯。個細陽台嘅景觀真係嚟講，比呢個主陽台景觀都要靚翻啲。再睇翻我哋嘅一個淋浴區先啦，呢度3段式，呢個廁所係冇問題嘅。再睇翻我哋一個中房，呢個中房擺翻一個1.5米嘅床，拍埋望埋呢邊嘅景觀。呢個中房景觀同我哋嗰邊嘅客廳嘅主陽台望出去景觀咧係差唔多嘅。呢個細房咧就比唔夠啱先88嗰個實用，佢呢度嘅話你只能咁樣擺床或者咁樣擺咯。即係唔夠咁樣擺嘅話就短咗啲㗎啦，短咗唔夠啱先嗰88嘅實用啲，即係個空間咁利用啊。咁呢度就主人房嚟㗎啦，細咗少少，肉眼望起身係比88主人房細咗啲嘅。唔知係咪因為嗰度有面窗嘅問題啊，導致咗我哋嘅一個視野感覺嗰間嘅主人房係大咗啲嘅。總體嚟講，嗰間係稍微會大咗啲。佢差1個平方，差喺邊度咧？就係差喺個廚房啦，同埋嗰個生活陽台。咁呢一度嘅單價咧都係1萬零幾，只不過咧佢係接近1萬1嘅，特價咧就1萬07、1萬06都有，都係90幾萬可以買低啦，90幾萬。假如你高少少樓層咧，都要100萬多啲。反正佢單價就係比88平方嘅多300-400蚊1個平方，即係。同一個樓層嘅話就係差大概係2萬蚊左右啦。具體價錢咧，你哋可以私信我，或者我可以直接安排車接你上嚟睇一睇嘅。咁樣就更加之清晰咯。呢兩個戶型咧，我建議咧就係嗰個88更加之好啲。我哋另外再睇㗎啦。咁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